SOT 係。好。今日好簡單啫，我就阿國明俾咗稿明。即係蘋果就好似自己個屋企咁咯。咁你每日啲同事啊、剩啊，就好似你屋企人咁。我成日都話，你見佢哋多，根本就真係多過見你屋企人嘅。咁同埋呢10幾年，大家一齊去發展去成咧，即係已經建立咗一個，我覺得都幾深厚嘅感情出嚟嘅。咁而家就有啲等同係你見到你嘅屋企人坐緊監。我就唔係太深印象啦，呢個比較係即係我唔係咁關心呢啲民生嘅嘢，我反而關心政治上嘅嘢多，令到我更加要支持呢份報紙。只有得返蘋果可以真係針對政府嗰啲政策去批評佢。佢好貼近我哋市民嗰啲聲音咯，即係佢講比較係。唔會即係同我哋距離好遠，即係比較好近啊！起碼10年。多謝。應該你又。